天氣熱，短袖嘅外套真係非常非常之重要。今日咧，我想推介呢一件外套咧，你一定要入手。呢一個款咧，個曲叫做7128，咁咧已經好多客人入手噶啦。咁佢做翻呢個通花布啦，勁薄，好似雪紡料嘅質地。咁佢總共有2個顏色噶。我而家着緊呢件咧就係白色，另外咧仲有呢一個黑色。咁佢做翻呢一個通花布，大家都可以望到佢嘅絲膚程度啦。咁佢做翻中袖嘅效果，我勁中意佢，因為超薄，勁輕身，着落去完全冇負擔。嗱，對於 Wing Wing 嚟講，如果我襯入邊呢一件咁靚嘅背心裙嘅話呢，我當然入邊可以着件短袖 T 恤啦。今日我就襯咗一件呢，我哋呢啲7001嘅吊帶 bra top 啦。咁我入邊呢一件連身裙呢，叫做7138，咁呢佢係一個泡泡裙長身噶啦。咁我俾佢哋之前呢，就可以當一件連身裙襯一件呢打底褲喺入邊咁樣着啦。咁我而家呢，就當佢呢係一件呢 tops 咁樣去着噶啦。咁如果你哋都中意夏天涼浸浸呢，呢啲嘅背心型咧，真係要入手噶啦。咁我咧之前咧襯嘅時候咧，就襯一啲比較斯文西褲料啦。今日我就亦都襯一個型格嘅款式，我就襯緊呢個7050嘅牛仔褲啊吓。咁呢個牛仔褲係分咗細至到3加大 size， 超薄勁涼爽。嗱，如果大家中意好似 Wing Wing 咁樣玩下 layer、玩下襯搭嘅話咧，呢啲款真係要入手。基本上着一件呢啲吊帶款，涼爽過你加一件 T 恤，但係又唔想露手臂喎。咁就要加一件呢啲外套仔啦。咁啊，有興趣可以落嚟門市揾我哋試下我哋呢件咁正嘅外套，已經好多客人包式入手噶啦。未入手一定要快啲入手啦。